早晨，大家好。今日月係3月27號，咁我哋喺 hostel 度食香蕉麥皮早餐加生菜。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會係check out 完之後咧就會搭車去呢個旅行社咧，就係俾錢啦，咁就報一個一日嘅 tour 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去check out 另外一間 hostel 啦。咁喺嗰度咧，我哋就會住4晚嘅。今日係3月27號，現時係1點23分。咁咧哈薩克嘅時間咧，而家就係10點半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會 check out 啦，就去旅行社啦。咁大家睇下咧，我今日係咪有咩唔同嘅端端？終於嚟到第二個國家，我係可以換衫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嗰個旅行社嘅入口啦。咁咧行入去之後咧，同看更講話你去嗰間 Join Me Asia 嘅旅行社咧，咁就可以入去噶啦。咁呢一間旅行社咧就係叫做 Join Me Asia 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入去啦。Hello，咁咧呢度咧就係可以 book 咧一日嘅行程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成功咧報咗呢一個一天團啦。咁就係去呢個峽谷啦，同埋去呢一個湖嘅。咁就係220蚊一個人啦。咁呢間旅行社咧都係網上面好多人推薦嘅。咁我哋就會後日5點鐘集合，咁然之後玩到夜晚黑咧10點鐘咧先至翻嚟市中心嘅。咁咧，我哋就第一次咧用 Yandex 高捷的士。我哋就到咗我哋今日會住4晚嘅hostel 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入去 check in 啦。入到嚟咧，呢一度咧，首先咧就係換鞋噶啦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有個公共區域啦，一個客廳。咁咧呢度咧就係廚房啦，食嘢嘅地方啦。樓上呢度咧可以晾衫啦，跟住咧就有房間啦，唔同嘅房間，跟住咧呢邊咧就有啲好簡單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跟住我哋就係10號房。入到嚟咧就係6人房啦，呢度係。咁我哋都係上下格啦。咁呢度望出去咧，就係有個蒙古包，有啲人可以係露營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搶完錢啦。而家咧呢度咧就係咧阿拉木圖嘅市中心。大家好，我哋嚟到呢個實地採訪，見到啲招牌幾得意，既然眼仔碌碌，過馬路要小心。耶！我身後嘅係1941年建立嘅哈薩克國立歌劇院。嗱，我身後邊嘅咧就係哈薩克嘅東正教堂啦。咁據聞咧，佢裏邊咧係全部咧都係用木做嘅，咁咧冇用過一口釘嘅，全部咧都係嵌成嘅。同埋咧，佢喺好多年之前咧曾經試過咧，有呢個大地震啦。咁但係咧呢個教堂咧就冇冧到。呢一間咧叫做 Small 嘅店鋪咧，就係咧哈薩克其中一間最大規模嘅超市之一。一盒10隻嘅雞蛋咧，就係香港嘅價錢大概13蚊到啦，13蚊一盒。咁咧可以買呢啲熟食啦，翻去 hostel 嗰度咧煮嚟食嘅。
咁咧，我哋就入到嚟呢個綠色市場啦。咁裏邊咧就有好多乾果啦，呢一層。咁行前啲咧，佢會有肉類買嘅。咁樓上咧係有少少食嘢嘅，即係類似香港嗰啲街市啦。呢度係鮮榨嘅石榴針。咁呢度咧就係肉類啦，牛啊、馬啊、羊啦。呢度咧就係賣衫噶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嚟呢一間 NAVAT 呢一間餐廳度食啦。咁佢係連鎖式嘅哈薩克斯坦菜，咁好多地方咧都有嘅。咁係唔貴嘅。咁咧入到嚟呢間嘢咧就係好靚噶啦，佢係好 colourful 嘅，五顏六色嘅。咁我哋嗌咗呢個係牛肉麵啦，跟住咧一個係燉羊肉啦，跟住咧有一個係羊肉湯啦，另外咧就嗌咗一杯菠菜汁同埋呢個咩覆盆子汁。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好唔好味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就試食下呢個麵先啦。你試食下呢個先。咁佢個麵咧係好似上海粗炒嘅，咁但係佢就係有啲茄汁辣辣地咁樣咯。佢係煙煙韌韌嘅，煙韌好 Q 彈嗰種麵嚟嘅。個薯仔好好味啊！個薯仔好好味，個洋葱鹹嘅，咪醋酸醋嗰啲係咩啊？酸嘅醋咯。咁咧我就試下個牛肉啦。牛肉咧，佢啲牛肉咧係比新疆啲牛肉咧係腍啲嘅，因為新疆啲牛肉咧係，就算佢話係嫩牛咧，都係好下嘅，所以大家去新疆咧，千祈唔好嗌牛肉食。咁呢碟係 OK 好味嘅。咁你呢啲羊肉好唔好味啊？好韌喎，啲羊肉好韌啊！咁我試下呢個羊肉湯咯。咁呢碗嘢成40蚊嘅，佢有分 size 嘅，呢啲真係80蚊一碟到啦。咁呢個羊肉清湯咧，佢係有羊嘅臊味嘅，淡淡地嘅羊臊味咯，但係都可以接受到嘅我。但係佢啲羊肉咧，就算你嗌大 size 都好細碗嘅，呢個已經係大 size 嚟嘅。佢啲羊肉咧就係好腍嘅，好似有臊味嘅牛腩咁樣咯。咁你哋當然都要試下好唔好味啦，係咪先嚇？等等啊！呢碟咧，你哋應該係好想試下噶啦。咁咧就係牛肉啦，辣辣地嘅，跟住咧呢啲好煙韌嘅粗麵啦，跟住咧呢個洋葱係唔要啦，洋葱唔要，愛呢個羊肉啦。咁樣你呢杯嘢係咩嚟㗎？青瓜蘋果汁。青瓜蘋果汁。咁樣我哋試下呢個，我呢個係覆盆子同埋個咩果啊？熱情果，有氣嘅，好鬼甜嘅。咁今日嘅試食就係咁多啦。